冇咗以往好勁嘅 poster。啲家長呢個 poster 真係不得了啊，做到咁啊！但係仍然咧，佢哋喺有限嘅資源之下咧，都用盡佢哋嘅方法咧，幫佢哋嘅小朋友啦，佢哋嘅區隊打氣咧，呢樣都好值得係欣賞嘅。呢樣亦都係可能為我哋香港嘅體壇咧建立一個嘅支持啦、打氣嘅文化。好啦，比賽而家開始，由九北嘅隊長鍾伊諾係首先發球啦。哇！第一個波就即刻開個 ace 啊！咁啊，似乎咧佢哋就熱身就捉晒㗎啦。咁啊，亦都咧似乎尋日個比賽都幫到佢哋咧喺呢個表現上邊咧就係更快投入啊！都係小調式發球，分翻過嚟呢邊埋咗網。好啦，咁呢個波咧就起咗個網啊！咁但係咧就係意傳手咧就心急咗啲啊！就係咧9號嘅林希賢啊！咁你見到佢咧都仲係好冷靜啊！係啦，咁啊杜希賢啱啱咧亦都好冷靜啊！哇！一個撚網，咁啊撚完網再喺前場區咧就呢啲就超級難接㗎啦！咁啊，暫時咧就開局咧就兩邊呢個發球其實都發得幾好啊！咁但係接波度咧似乎就仲要啲時間再去熱下身。咁啊，呢個11號球員蔡可琪呢個球員自我介紹好得意喎，係顏值同反應速度擔當啊！好，睇下係咪真係如呢個介紹一樣啦？好，埋咗網，哇！好高點嘅2.5扣球啊！咁啊，其實嚴格嚟講，2.5啊就比較2.5高少少嘅，咁所以咧喺攔網嘅情況之下咧，亦都錯咗少少時間之下咧，就容易啲得分。咁啱啱咧得分咧就係12號嘅葉子彤。葉子彤啊！琴日都係靠佢啊，即係因為個點實在太高啦。好啦，升咗埋網，一個虛攻。哇！呢個心急咗少少嘅修正打到啊！再嚟呢邊修正後排攻，係啦，起翻都係中間攻㗎啦。撚一撚網救到冇問題啊！啲腳好鬆啊！好啦，呢邊打後場，少少冇喐腳，冇問題，翻嚟修正得唔得？都係撚網，哇！好啦，咁啊，暫時見到咧就都幾多撚網嘅情況啊！咁啊，但係咧就見到呢啲防守開始，大家啲腳步咧開始閂翻啲啊！咁啊，所以咧就多翻啲來回球。啱啱冧網呢一分攞到嘅咧就係周家維，咁其實咧小學網嘅網高咧就係2.05米啊，咁啊當然因應翻男女子一樣嘅，咁啊因應翻小學生嘅高度啦。咁啊你話中學 C grade 咧就係男仔就2.20米，女仔就2.15米啊。咁即係話大概而家小學咧都要矮翻10 cm 就一就佢哋噶。好啦，咁啊啱啱咧就係九匹呢邊啊簡卓希咧就想用一個下手戰術就打去1號位個角落口嗰度，咁啊可惜就出咗界。咁啊，似乎九北咧有啲手緊啊，緊張啊！哇！好啦，呢個波就嗱啱啱我企呢個位置就喺個底線嗰度啊，所以就都清楚啱啱好出界嘅。咁啊到二傳手 set 下杜希賢嘅發球。好，上到網，呢邊仍然係中間打個長線，哇，好靚啊呢個波！嗱呢個波咧，其實佢處理得幾好㗎，因為咧就係好埋網之下咧，佢冇落晒成個手腕啊，佢輕推一推咧就打咗落去個後場度啊！哇，咁啊真係要讚一讚啊葉子彤啊！好，一個飄忽球埋到嚟上到網。好啦，咁啊少少離網嘅進攻啊，咁啊暫時咧見到啊就係元朗呢邊呢個自由防守球員咧阿林子堯咧，好似咧就仲係未係好入到局啊。咁啊睇下佢會唔會調整到啦。好，都係跳飄，一傳麻麻地嘅啫。好，過翻嚟呢邊組織啦。都係拍過嚟嗱，呢個誤會咧，其實咧就應該係10號嘅梁永林咧去攞會比較理想啲嘅，但係咧其實佢個身有啲尷尬，佢係二傳手啊嘛，咁所以咧就有少少猶豫咗。都係一個跳飄，
一傳幾好啊！呢個波自己打翻得唔得？哎呀，早咗少少，哎呀！嗱，見到頭先咧起跳就早咗少少，咁啊，但係亦都係一個呢個時間差嘅關係咧，就擸一擸網又可以攞到分啊！哇，咁啊，暫時嘅比數咧就領先3分嘅元朗啊，呢邊就發球啦。好，上網麻麻地，修正呢邊左手，喂，救到！咁啊，似乎咧而家就兩邊咧就都係靠個發球啊，咁啊發球發得好嘅時候咧，就兩邊進攻就相對地咧就冇咁有效。咁輪到主攻手簡卓希嘅發球啊！好啦，睇嚟都係中間啦，冇錯啦，高點扣球，後場上得好靚啊！呢個波，哎呀，修正麻麻地，處理過嚟先。好啦，都係中間咯。好啦，咁啊，中間似乎咧嗰個高點扣殺咧，暫時九龍北咧就仲未適應到啊。周家偉嘅發球，上網麻麻地，修正 OK 嘅，處理翻過嚟。好，鬥翻嚟中間自由人。1、2號位就尷尬啲嘅位置啊！好，咁左手攻適應到嘅，再嚟一次都係中間高波，救到今次。哎呀，早咗，仲有。哎呀，呢個波就心急咗啲啦，有啲可惜啊！咁啊，心急咗啲起跳，咁啊，然後咧後邊就又已經有人抱住噶啦，咁啊見到咧就攝位攝得好快啊！咁啊，見到小學嘅接發球陣咧係 W 啦，但係好似九北都企得幾密集嘅 W。哎呀！哎呀！杜希賢啦 ，Seta 稍為猶豫之際，點一掂個波，接唔接之間就 touch 咗。咁呢個開局有啲令人意外啊！開局咧就係元朗係領先緊九北10-5嘅。咁啊，其實如果你話根據翻佢哋一路以嚟嘅往績或者球員能力咧，就會我覺得係九北係稱先些少嘅。咁但係會唔會話因為真係琴日諗住衝擊冠軍而失敗咗轉戰季軍嘅心情而有所影響咧？都係可能有啲落差喺度。佢高啊嘛，我哋一定視像。咁我哋可以聽一聽教練睇下咩指示先。望住佢隻腳，咁啊，我哋聽到咧就戴 Sir 就主要應該提個攔網嗰度啊，因為始終咧喺中間嘅進攻嗰度咧，佢哋幾次都係俾元朗呢邊咧就直接得分啦。咁啊，佢就覺得攔網嗰度咧就要盡快咧調整好佢啊。所以頭先就話佢哋嘅 W 企得太密集，可能係要散翻開些少。好，咁啊一傳都到位嘅，處理過嚟，救得起㗎啦，埋咗網。呢個修正後排有啲誤會，好啦，都係以中間誤會，有啲誤會，哎呀，咁啊，我哋咧前輩就話呢個醫院波啦，咁啊升咗出嚟咧就少少似係中間嘅進攻，咁啊有少少似係4號位嘅進攻，咁啊少少誤會之後就打失咗呢個波啊。咁跟住輪到咧馬樂修院嘅 Marino 嘅同學咧就係李子喬嘅發球，琴日佢嘅發球咧好犀利啊！但係今日可唔可以保持到啦？哇！好啦，我哋即刻都要話一聲啦，就係成個炮彈咁樣開出嚟啊！因為咧，我哋就係個直播嘅位置就喺佢隔離咧，即係喺九北呢一邊咧，望住佢一個炮彈貼網咁樣開到追落底線咧，係好難接嘅，對於小學生嚟講。咁啊，大 Sir 都叫佢定啲嚟先，控定啲先，有今後企今後。好，再嚟一個，都仍然係咁勁嘅。接到都算係。食個叉燒，再食多次。哎呀！好，呢邊救起，冷靜喎都。好嘢，終於落。哇！隊長嗰人隊長啊，咁啊好冷靜咁咧就放翻一個邊線。咁啊呢個波其實唔係好勁㗎，不過就真係好冷靜放得準啊。係啊。哇！佢已經係開到2球非常之行嘅發球啦，大 Sir 再控制住，冷靜啲，慢慢嚟。係，都好。冇問題啊，好穩定啊。好，救翻嚟。哇！仲有㗎。二傳手攞咗一傳，都係後排。好，救得好好。埋到嚟，哎呀，跳歪咗少少。
哦，呢個二字段啦，埋網攔到，哇！攔到個波，未死嘅，哎呀！哇，好精彩啊！呢個波，嗱，咁啊證明咧頭先個暫停有效喎，係係嘛？調整咗個攔網，咁啊即刻咧就有效咁樣咧就攔咗個波翻嚟。咁頭先咧攔到網咧就係麥瑞君。即係小學生嘅比賽咧，即係教練喺側邊咧，即係每一球都要睇住。係啊，冇即係見到錯。大場係每一球咧都叫住啊李子喬慢慢開，慢慢開。係咪佢唔識開咧？咁梗係唔係啦。但係你話甲一或者中學會唔會咁樣逐球睇咧？係唔會嘅。但係小學生有時真係冇辦法。冇錯冇錯。企住喺度。好，再嚟一個，開到好後場啊！呢個波。好啦，都修正幾靚喎，真係。咁啊，但係咧就小學生咧有個弊病就係咧，好多時遠距離嗰啲高波咧就通常係會攻得差少少。哇！咁啊追翻上嚟反擊喎。係啊，果然頭先由暫停落後5分到而家反擊6分11-10啊！即係戴 Sir 咧喺呢一方面係非常之經驗豐富，即係佢執教咗呢一個九龍塘宣道小學，應該有疫情後開始啦。咁就係做老師啦，兼且擔任一個係非常之上心嘅教練，老師乜都做埋，可能保姆啊、爸爸啊都做埋㗎啦。係啦，咁我哋聽下咧就係宋美豔教練嘅。係。喂，興奮啲，唔好咁驚，驚晒啦個樣。好啖大氣，冷靜冷靜。係啊，到元朗嗰邊教練咧要鼓勵翻啲隊員咧，即係俾啲信心，追幾分啫，未完嘅一半都未到場波，冇揦埋口面最緊要，小朋友。係啦，冇錯啦。咁啊，睇下出嚟調唔調整到個心態啦。好，發球收咗少少力嘅呢個波。好，都係埋到網，幾好啲修正球。好啦，呢邊左手攻。哇，靚嘅！哇！我覺得呢個左手嘅麥瑞君咧，應該係打呢一邊，即係後二位真係順暢好多。冇錯啊！咁啊，但係咧佢攔網又會喺中間嗰度攔嘅喎。係啊，真係冇辦法嚟，因為小學生即係邊個高嘅手去埋攔網啊！1.6米就埋嚟啊，邊個1.6米就。好，睇呢個發球啦。哦，開翻高少仲 keep 住少。好嘅。好，呢邊上網好靚，哇！好夠膽打。今次咧就係岑曉培喎，咁啊攞分嘅呢位中間。咁啊，叫頭先衝埋嚟打咧，都真係幾強勁喎。咁啊，輪到郭心妍嘅發球，尋日就擔任隊長。好，修正好開網嘅，打到嘅。嗱，咁啊，原本嚟就報到位㗎啦，咁但係咧就掄一掄網啊。咁啊，梁永林當然都笑笑口啦，因為其實報咗位㗎啦已經。因為尋日張依諾都打好多直線啊，大家都要報住條直線啊。咁啊，左手嘅麥瑞君落咗去開波，開翻個強中間，修正呢邊，哦，都係快攻，咦呢邊救翻起喎。好啦，咁啊見阿杜杜啱啱飛撲救起，再人個網，哇！士氣波啦呢啲。咁啊見到阿杜希賢啱啱咧就跑到好遠去救翻個波啊，咁啊已經記一功啦呢個波。咁啊其實咧有時睇到小學生嘅比賽咧，最開心就係見到佢哋咧就好享受成個比賽。係啊，呢個真係最重要。哦，呢個救起，翻嚟呢度升得幾好啊！呢個波打翻1號位，報到位，哎呀，喂！喺網上邊就好混亂啦，而家。好，再嚟一個攻後哇，場。好嘢，睇到條直線啦已經。我呢邊扭翻去1號位，都係有排攻啦，哇！呢個包得好實淨啊！好啦，咁啊，其實咧又係報到位㗎啦，已經。咁啊，其實救咗2-3個波啦，已經頭先1號位嗰度。睇下咧可唔可以繼續咧保持住嗰個發球？哇，好貼網呢個波！喂，心急咗就有啲些少誤會。咁啊，有時就係咁樣啦，發球咧其實已經好進取，發得好好㗎啦。咁就係呢啲網上邊咧就一啲誤會啊。好啦，咁啊，岑曉培落去發球。翻翻場中間，好啦，呢邊升過嚟少少誤會都得喎。
嗱呢啲咧就真係冇辦法啦，即係隊長嗰人隊長啊，走埋去咧，其實嗱失晒位㗎啦，但係咧佢就係啊操控得好，仲要擺個咁靚嘅位置。即係有時唔係一定會下下咁樣跳起踏落去，但係你真係要安全過渡到咧，即係就好重要。哎呀，又係奶奶。咁啊有兩次咁嘅情況咯，就係開個好波，咁但係咧就係網前邊咧就少少就係失一失神，我覺得未夠集中嘅。好啦，到蔡奇開波。哇，好靚呢個！哇，衝埋嚟，氣勢已經有㗎啦。你見到佢咧走埋去嗰個助跑咧，已經知道佢呢個波會攻得好啦。啊，再睇翻呢個波，咁啊，似乎咧仍然係喺1、2號位呢邊嗰個邊線嗰度落得多啊！啲進攻。好，呢邊一傳麻麻地跌竇翻過嚟埋網，又再諗網。哇，今次攞到啦，杜希賢。唔係杜希賢嚟嘅喎，你今次攞到呢個仔。係啊，謝子喬。好啦，葉子彤。哇，葉子彤真係好亮眼喎，佢嘅表現啊，咁啊尤其是咧打嗰個1、2號位嗰邊，佢好熟喎。同埋身高都好突出啊！上網 OK， 後排，咁呢邊救都救得幾好啊！哎呀，少少誤會得唔得？又係呢啲發力嘅，好啦，又係投翻去中間，好喺翻2號位攻啦，都係打後場，好啦，哇！呢個波係出咗界，但係有冇 touch 咧？都冇 touch 嘅都出界嘅。嗱，但係其實爭好少啫呢個波。係啊。好啦，咁啊見到咧呢邊咧就係9骨呢邊咧就作出一個換人嘅調動啊。好啦，咁啊陳心怡咧2號就會換入。尋日都係咁樣換啊，咁結果咧都幾驚喜啊！陳心怡嗰個發球啊。好，發球專員開個好波啊！嗱呢邊救到，哇！呢個衝埋嚟好強勁，咁但係咧都抵擋到。哎呀，發翻去中間，攞到中間落。喺後場，哎呀埋咗網，得唔得？咁啊呢個波咧就係個心妍咧就心急咗少少，咁所以咧就鬥咗個波埋網啊！咪繼續係陳心怡嘅發球，動作好靚啊！埋嚟撲埋嚟打，擰一擰手，都係撲埋嚟打。哇！呢個波攻得好啊！係啦，咁啊要讚一讚啦，簡卓希啊，因為咧又係啦個高波埋嚟咧幾難打，咁但係咧好肯落手啊！咁呢個時候咧，元朗咧要叫埋佢哋第2次嘅暫停啦。咁睇睇教練咧有啲咩説話咧同球員講啦。開局領先10-5，而家落後14-20。冇問題啊，冇問題啊，係我哋守唔到個後2位同埋1號位啫嘛，我哋喐快啲咪得咯。OK，個心態又係咧，又俾對門閘住你哋啦，放自己出嚟好冇啊？打好啲好冇啊？我要精神，喂出嚟。咁教練咧都係鼓勵住佢，冇問題嘅，相信自己啦，繼續係咁打，咁我哋緩一緩，唞一唞嘅啫。係啊，咁啊其實就見到喺局初嘅時候咧就領先緊啦，咁後尾咧就係嗰度連續咧俾9北嗰度開幾個波吹翻上嚟之後咧，咁元朗呢邊咧就緊張啲。哇，好高點啊！呢個同學真係係未攞得好靚嘅位置，不過個點啊真係好高。嗱，但係你仲要再睇多一樣嘢喎，佢最熟練咧就係打1、2號位啦，但啱啱嗰個波係打4、5號位呢邊。其實可能佢未必控制到佢。好，開得唔錯嘅，上網埋咗啲，一個 jump set，都係快攻咯，哦，非常之靚啊！咁啊，擰一擰手後邊少少，會
好啦，咁啊做完發球嘅使命之後咧，咁就換翻咧莫巧如翻嚟就入替翻。呢個波咧就拋個波嘅時候咧就拋歪咗少少啦。咁啊整體咧而家咧就似乎咧就元朗呢邊就守緊咗啲，咁啊希望佢可以盡快調整啦。咁啊因為始終咧就分數就唔係落後好多嘅啫，只係5分嘅差距。揀出起嘅發球，好貼網啊！咁啊但係咧接得好靚喎。好啦，接完之後打翻得唔得？撲救成功。好啦，揼翻過嚟都係長中間多。好啦，睇下隊長都係直線。好，揼翻過嚟，再組織過，都係佢噶啦。會唔會都係直線啦？哦，咁你打斜線喎。呢個就略嫌防守嗰個同學仔就又可能鬆懈咗，以為佢打直線。係啊，因為全世界都以為打直線啊嘛。係啦。好啦，咁啊打咗少少波底啊呢個波。咁啊，九北仍然係有5分嘅優勢啊！咁啊，輪到元朗呢邊嘅發球，周家慧嘅發球，好開得唔錯嘅，都係隊長打啦。今次打翻直線，夠起㗎！哇，翻嚟埋好埋網得唔得？哇，好嘢喎！轉得切身冇飛一個網，呢個大攞到手到。啊！佢身體要淡定少少啊！都救到，單手救埋嚟嘅咋。好啦，九北呢邊組織，定定地係啦，冇錯，一定係左手呢邊啦。後場。咁啊呢個波咧，阿麥瑞君咧就入咗多咗波底啊。咁啊佢又有少少發力之下咧，就打出界。繼續係周家慧發球。哇，好靚呢個波接得，好輕球埋網食唔到叉燒，都係打返直線。好啦，呢邊後中都發力打嘅，救到，有冇掂到標誌杆？咁啊，裁判嘅示意呢個波就過網嘅時候就掂到標誌杆，咁所以咧呢一分呢就係俾咗九北呢邊啦。咁啊呢個角度應該睇得清楚啲啦，係啦，冇錯啦。咁見到咧，頭先咧，大 Sir 好緊張喎，我見佢行嚟行去咁樣咧，就佢應該都要出下汗啦，今日。咁平時大 Sir 領隊嘅領軍嘅時候會帶住個咪嘅，今日咧就冇用到，琴日都冇。扭翻個斜線。咦？好，我哋睇就唔係好清楚，但係球證就好 firm 咁樣舉起支旗就話係 out 嘅。哇！但係呢個波唔簡單喎啊！麥瑞君呢個波咧，我感覺佢係好刻意想扭去嗰條線嘅喎。不過佢呢兩球都係打 out 咗，可能都要調整下啦。哎呀！哎呀！啊，郭心妍啱啱發失咗個波之後咧，就少少咧就係有啲失落啊！見到佢。係啊，因為送咗個 set point 俾九龍北啦。咁啊，呢個時候咧，九龍北有力5分優勢，大 Sir 就嗌換人。咦，似乎可能係換一個比較再細少少嘅球員，啲隊友都俾啲鼓勵佢啊。好啦，咁啊換入嘅咧就係7號嘅楊希文啊。上網到位，埋都可以發力啦。救咗埋網，咁啊想過翻個網，咁但係咧就可惜啦，對面實在身都太高啦。跟正翻啊！呢個7號嘅楊希文咧，應該都係一個6年班嘅同學仔嚟㗎啦。咁可能即係都大 Sir 作為老師教練咧，都希望喺啲畢業前咧，俾啲唔同嘅同學仔有機會咧，係體驗下呢個舞台啊！希望今場大家都可以輪流打多少少，不過都係好多誤會，以爭勝為主啦，成功咗啦。咁就九龍北咧以25比20咧先贏一局嘅喺呢一場嘅季軍戰裏面。
哇！咁啊相當精彩嘅賽事啊！咁啊入邊咧見到就係除咗就係呢啲呢班咧運動員咧佢哋嘅表現出色之外咧，咁啊更加重要咧就係咧見到咧兩隊波咧其實今日咧就似乎都幾快投入喺個比賽裏邊啦。咁始終咧尋日嘅賽事咧都係即係背對背嘅賽事啦。咁啊無論係身心咧都係會有啲疲累㗎啦。咁啊第一局嘅賽事咧就見到。九北呢邊咧就似乎咧就穩定性就比較高少少，咁啊，但係咧即係不得不提咧就係元朗呢邊咧兩支嘅中間啊，佢哋嘅2.5式嘅進攻咧係非常之強勁啊！咁啊，尤其是咧就見到咧就係快攻葉子彤啊，係啊，葉子彤咧佢哇攞咗好多分，咁啊兩邊1、2號位都好多，咁啊要睇睇咧就係。九北呢邊咧可唔可以繼續就係部署好啦？因為見佢後段咧就開始救翻起多啲波。咁啊，但係咧就元朗我有少少擔心啊，因為頭先去到後段嘅時候咧，佢哋開始精神狀態咧就好似冇咁開朗啊，好似有少少心事咁樣啦開始。係啊，咁呢個時候可能都要靠教練啊、老師啊點樣可以鼓勵翻、集中翻啦。咁啊，見到而家鏡頭前面嘅大 Sir 咧都好啦，雖然贏咗一局，但係亦都好着緊咧，提示翻啲同學咧應該要點樣做。同樣地喺我哋面前咧，另一邊嘅就係元朗區教練呢邊咧，亦都係球員好留心咧，係聽教練嘅指示㗎。咁啊，其實好大機會咧，呢一場波都係佢哋對於6年班嚟講咧，係佢哋嘅小學生涯裏面最後一場嘅賽事啦。咁啊，好多都即將係邁入中學，仲要佢哋應該咧都係升上唔同嘅中學啦。咁啊，大家都希望可以係好團結啦、開心啦，完成呢一個嘅賽事㗎。咁啊，頭先講到就係話其實香港小學Jason Sir 你搞開啲高水平嘅開代表隊或者係一啲嘅甲一咧，就知道我哋嘅排球水平好高。但係其實小學嗰一陣咧，都真係好花功夫，小朋友亦都好願意投入咧。所以而家小學嘅排球咧，我感覺真係好難打。以前我初接手教啲小學隊咧，10年前會覺得喂下手打個網就贏啦。但係而家你見到啦，大家我諗呢場季軍戰呢係完全另一回事嚟嘅。陣間陪我哋睇埋下晝嘅冠軍呢，相信各位觀眾更加係會係另眼相看啊！對於小學生嘅排球。係啊，冇錯啊！咁啊，對於我嚟講咧，就即係我覺得而家我哋嘅小學嘅水平咧，其實都真係非常之高啊！咁啊，你講得非常啱嘅，就係以往咧，其實咧你發球發得好咧，基本上咧就贏咗嗰場波一大半㗎啦。咁但係似乎咧而家咧，除咗發球之外咧，其他嘅技術咧都真係要一定啊！咁啊，見到咧頭先有好高大嘅進攻，亦都有一啲好準確嘅攔網。咁啊，我最欣賞咧就係咧兩邊其實咧喺嗰個防守部署啊，嗰個部位啊。甚至乎咧係教練俾指令嗰個執行性咧，其實都幾高喎。係啊，因為其實雖然話小學排球賽，其實佢哋一定呢一班同學仔都身經百戰㗎啦。好，第二局嘅比賽開始啦，今日由元朗開波。蔡可琪嘅發球先攞一分，會唔會好似剛才第一局開局咁樣開得咁順？好似係4-1、5-1咁樣咧？係啦，咁我自己就希望佢哋咧開個好局啦，跟住咧可以咧成場波咧都係笑住打啊！哇！好咁發力啊！嗱，見到佢跳上去之後咧，佢係真係發力開㗎呢個波，完全係冇畏懼啊！好啦，咁啊見到大 Sir 呢邊咧就調整緊嗰個陣式，咁我諗咧真係主力咧都係揾翻啊隊長咧就係鍾依樂去發接㗎啦，冇錯啦，夠唔夠得翻？哎呀！哇！好犀利呢個同學，3-0。嗱，其實唔簡單啊，因為咧呢一個如果係個部署嘅話咧，相當成功啊！咁啊，因為咧幾個波都係發落去1號位，而且係發落咧就係九北呢邊重心嘅球員。哎呀，不過好可惜咧，就係呢邊突然間就轉咗線路喎。咁啊，開咗落網，咁但係唔緊要啊，都係笑笑口，咁啊繼續努力啦。咁啊，到隊長鍾依諾嘅發球。哇呀！係啦，咁啊接住我頭先講啦，就係會唔會就係一個部署咧？就係開頭咧就盡量咧追住啊，終於落開，咁然後咧就令到佢有少少亂啊，咁啊所以啱啱咧就開失咗個波啦。咁啊，隊長梁詠琳嘅發球。咁啊好簡單嘅動作啊，上去咧就手起刀落啊。簡卓希，咁啊見到呢個同學咧，呢幾個月咧，好似又高咗啲喎。啲小學生咧幾個月不見咧，又會係完全唔同晒。
好發過嚟起到嘅。咁啊，當然亦都係中間快進攻啦。埋咗網，哇！處理得好好啊！咁啊，處理埋嚟之後咧，咁就一個觸手出界啊！繼續都係杜希賢發球，上到網嘅呢邊二傳鬥翻過嚟先。好啦，發力啦，又都報到位㗎。哇！衝埋嚟小心，係啦，哎呀！因為咧嗱呢個波咧就升得埋網咗少少啊。咁啊，我自己都係好緊張，因為現場睇咧，咁啊叫佢跳咗埋去咧，就驚佢受係有啲腳傷啊。啊，好驚啊！小朋友啲腳真係。好，又上到網嘅，哎呀，都係又埋咗好埋啊！哎呀呀，咁呢個咧就點計咧？呢個嚇，就似乎係 holding 啦，冇錯係啦。咁啊一個持球嘅犯規，咁因為咧佢企喺度，咁啊即係當然咧就攞住個波咁樣佢好啦。夠高先做到呢樣嘢，一個拍過嚟。好啦，咁啊其實個接波幾穩定㗎啦。呢邊起翻，升得麻麻地，唔會。攞翻，係。好啦，都係中間啦，翻唔翻力？哇！再嚟啊，都係葉子彤啊！咁啊而家葉子彤咧就應該係咧喺元朗呢邊咧就係得分王嚟㗎啦，暫時。咁我哋而家喺佢呢邊嘅場地睇到佢打，佢點的而且確好高，不過略嫌都係入咗波底少少，我唔係好發到力。開個前場區，哎甩甩地。哎呀！咁啊呢個波就心急咗啲啦。好想咧就係將個波打過網，咁但係咧就係貼網得滯就落網啊！所以咧有時咧我哋喺小學生嘅比賽裏邊咧，都係成日都見到教練咧都係強調大家冷靜啲啊，大家要穩定啊。同小學生都係講呢啲啊！過咗嚟。哎呀！哎呀，未完啊！哎呀！唉，咁啊呢個又係有好可惜啊！咁啊喺網上邊過翻嚟㗎啦，但係就有一啲誤會。咁啊教練咧就話：喂，你而家不如直接咧就攔過對面啦咁樣。好，咁啊由德望嘅同學莫巧如嘅發球。未死。好啦，咁啊其實就煎起咗，不過就煎得唔係好高呢個波。咁但係都要讚一讚啊，因為咧呢個咧就好好反應啊，埋去，誒見到個波唔對路咧，就即刻做一個尖 pancake。好，繼續發球，都係小條。哎呀！咁啊，見到九北咧就係以九龍塘孫立小學嘅同學仔為骨幹啦，佢哋係稱霸咗九北咧係好多年，印象中都未輸過。咁啊，以往打全港賽咧都冇乜邀請其他隊學校參加，但係近年咧就唔同啦，即係因為全港嘅小學嗰個排球水平提升咗好多。哇！呢個元朗有一個發球直接得分，反超前8-7啦。咁譬如好似唔同區唔同學校都有一個別嘅球員係好突出啦。咁啊，所以一組成聯隊之後咧，邊個贏咧都係好難講嘅，變數會大好多啦。咁啊，對於我哋嚟講，梗係就更加精彩嘅賽事可以睇到啦。好，帶翻過嚟中間，咁啊救得好高啊！呢個波好穩陣啊。好，都係一個高波，左手。啊，今次抵擋唔到啦。嗱，咁我就發現咧，真係喎，咁每逢咧就係左手將咧，佢衝埋嚟打嘅時候咧，阿麥瑞君啊，哇！每一次衝埋嚟打咧，好有氣勢嘅喎，睇住咧都有啲驚喎，望到落去。係啊。好，修正球。哎呀！嗱，呢啲修正球就真係唔應該失啦，因為始終咧佢企嘅位置咧係好難有一個好進取嘅進攻㗎啦。好難打，即係安全下手處理過網會好啲。如果對於小學嚟講，冇錯冇錯。嗱，接發球其實 OK 嘅，一路都頂得高嘅。哇！呢啲好啦，波埋網冇問題㗎啦。好，哎呀，好有嚟，哎埋網，呀，哇過咗。一個埋網。好，再嚟一個高波中間嘅後中。
埋咗網二段得唔得？哎呀！咁啊，呢啲有時我哋講啊，講笑咁講咧，冇交網費啊，可能就係咁啊，所以個波咧就爭少少過到網。哎呀，哎呀，哎呀，哎呀！咁啊，講笑咁講啦，咁但係咧呢啲波咧係通常都係最刺激嘅，因為可以睇得好耐，過唔過到咧咁樣，都係好埋網喎。誒，難得起，仲有㗎，翻嚟，好集中啊！哦，哇！阿鍾意樂咧打呢啲修正球真係打得好喎，佢本身個球嘅操控咧係好強啊。咁啊，琴日所講就係話啲球員啊，係啦，咁啊，啲球員好熟波，推攻過嚟，好定當啦，俾翻佢咯，係啦，發唔發力？照樣都係發力啦。嗱，呢個位置係難守啊，因為係真係1、2號位中間啊，即係唔上唔落呢啲咧。咁啊，見到咧就係元朗呢邊咧，其實企得幾後嘅佢哋。咁但係咧，佢如果再打前啲咧，有前面有球員可以救到，咁所以咧就啱啱就係呢個尷尬位啊。咁同埋即係小學咧，女仔呢一場咧就係單人攔網啦，即係所以兩個防守嗰度都係幾尷尬。如果你話中學或者啲高水平就雙人攔網就冇呢個冇呢樣嘢啦。咁啊頭先講到就話個分別就係好熟波啦，即係九北嘅球員相對於元朗熟波呢啲嘢唔係天生嘅喎，即係唔係阿媽個肚生出嚟好熟波，係真係佢哋係日磨夜磨，日都掂住個波。日日都係打好多波，好似琴日訪問一個隊長啦，沙田區嘅隊長贏波之後就話：喂，呢一個禮拜練幾多日啊？不過校隊4日啦，不過仲有球會2日喎，哇！即打6日，跟住阿寶林 Sir 就話：哇，仲有比賽有1日，即係7日，即係佢哋嘅打到嚟呢個水平咧，真係唔係付出咗好多好多先嚟到。好啦，咁啊繼續發球。啊！嗱，咁啊中間咧就如果個二傳咧真係擺得到位咧，其實我覺得真係成功率可以高好多。咁啊係頭先有一段時間咧，就兩個 setter 咧都係相對地冇穩定啊。咁啊有時又會升咗個網啊咁樣。咁啊睇下元朗呢邊會唔會調整翻啦？亦都可能受制於九北個發球都好強啦。好啦，上網 OK 嘅，都係翻隊長。咁啊都係衝埋嚟，自己接自己打。哇！成套動作係靚喎，即係唔係淨係打得好啊？好，咁啊李子喬發球。咁啊睇佢呢一轉開到幾多分啦？好，非常靚嘅修正球。係啦，咁啊，正如頭先我講啦，就見到修正球收得好咧，元朗呢邊就有優勢啦。好啦，咁啊，26號嘅劉海晴咧就準備入替，咁啊應該出嚟咧都係做一個發球嘅角色㗎。咁換出嘅咧就係岑曉培。好啦，咁啊佢嘅選擇咧就係喺5號位咧界外邊咧走翻入嚟去做發球嘅。小跳式，哇！即刻有效果啊！咁啊，呢個咧就當然係球員嘅功勞啦，亦都係教練嘅功勞啊！咁相信咧就平時練波咧，佢應該開好多波噶啦。佢哋個面上面嘅裝飾都好精緻啊！好敢開。好啦，睇下隊長搞唔搞掂？哇！越打越邊啊！呢個波淨係喺個界上邊落啊！睇下慢鏡睇唔睇到先？係啦，冇錯啦。呢邊哇就打條邊線嗰度啊！哇！咁啊，今日咧就係阿鍾依樂嘅表現咧，就真係好出眾啊！琴日都已經係㗎啦。哎呀，打上嚟冇！哎呀，爭啲上嚟我哋看台呢度。哇！咁佢哋真係九北呢個陣容其實都真係幾強勁啊！咁啊，因為咧仲有18號嘅麥瑞君啊，咁啊左手將兩個德望同學啦，一個 Marino 啦，一個就3個9孫嘅組合啦。哦，呢個波咧就仲有落咗少少手腕，咁所以個波咧就相對地就快少少落地。
但係都好穩定啊！佢個發球咧就又有力量又穩定啊！咁相反咧就係元朗呢邊咧就冇咁平均嘅，即係相對地。咁啊，尤其是喺個發球上邊咧，就九北就似乎就佔優得多啲。係啦，都係個貼網。咁啊冇辦法啦，真係球速比較快。咁咧真係對於小學生嚟講咧，就要接呢一啲發球咧，其實唔簡單啊！咁啊，仲要見到咧，啱啱個波就喺兩個人中間落咧，咁啊再加上可能咧，佢哋就中間有啲誤會啦。咁啊，所以咧就嚟到呢邊咧就冇辦法啦，原來都要嗌埋咧最後一個暫停啦，因為咧已經係落後緊6分啊。咁啊，其實元朗咧就係上年嘅亞軍隊伍嚟㗎。咁但係有時小學就好難講話，我上年要第一，咁今年衛冕都唔容易，因為每一年嘅小學生變得太快，即係唔係話固定嘅班底。上年打得好好嘅同學仔，全部都已經升咗去唔同嘅中學啦。咁啊，又一批再培訓過，所以連續 keep 到入到4強都係好唔簡單啊！好啦，睇翻賽事，繼續麥耀君發球，今次咧調整到啦。哎呀，咁啊救就救到㗎啦，不過波咧就救得唔係好夠高啊。咁啱啱咧救波咧就係22號嘅文靜欣。咁啊，蔡可琪就落咗後排發球，哇！開局嘅時候佢又攞咗3分4分啊！好，留翻斜線，係啦。咁啊，如果第二個球員咧，我擔心啲。係啦，隊長咧呢個波就應該好好處理啦，因為佢啲球感實在太好。係啊，即係唔使話打得好犀利，但係你安全過渡到，小學生大部分都未必攞得靚噶嘛，即係或者係攞完之後，咁啊未必處理得好好，咁啊過到啊最緊要。咁啊，但係頭先個波都唔簡單啦，佢係吸翻過去個斜線嗰度㗎。有目的咁去做呢件事。好啦，睇下落到去發球發成點啦。哇，好強勁啊發球！嗱，而家我現場睇咧，就睇多少少元朗呢邊嘅表情啦。咁佢哋即係俾我感覺咧，就有少少緊張同埋驚接呢個發球啊。咁所以咧，亦都咧換咗自由人出嚟啦。咁啊，九北呢一邊咧領先緊7分之下咧，大隨亦都係開始換下啲唔同嘅同學入場啦。咁其實咧，如果有機會咧，俾一啲即係比較年輕啲嘅球員入場嘅話咧，都係好咯。好重要啊！哎呀，即係因為咧，始終喺呢一個水平嘅比賽啦，喺呢個規模嘅場地比賽咧，咁啊，正如阿 Maggie 頭先講咧，就係對於小學生嚟講係一個好好嘅經驗。不知幾幸福啊！覺得。冇錯。大哥哥、大姐姐成人隊，覺得哇！小學生喺呢度打今日呢2日。所以我覺得咧係做教練都好困難啊！喺呢個比賽裏邊，好大力㗎，你知唔知道？完全感覺到啲壓力嚟自看台啲家長，你見唔見到？咁甚至之後咧，其實都係嘅，即係除咗贏波之外咧，其實我哋有時都會諗多少少，就係個小朋友成長啊，可唔可以俾多啲機會佢哋啊咁樣。絕對同意。哎呀，呢個係球證未吹嘅係咪？係啦。好啦，咁啊。應該就冇乜問題啦，因為純粹係裁判頭先就未明笛，咁就換作兩邊咧都換咗啲球員啦，所以等下球證咧係 settle 好先，咁就可以發球啦。我開到後場，上網都 OK 㗎啦。都係揀卓希啦！啊，呢個同學越打越好啊！我都好欣賞佢喎。係啊係啊，因為咧佢走埋嚟咧，嗱你見佢咧動作咧，佢未係做得好靚嘅，但係咧佢係好實淨咧，同埋咧擊球點擺得幾好啊！個包波都好咗好多，即係都同佢哋有打過幾次比賽嘅，都見即係呢半年進步好多。其實小學生真係爭好遠，3個月半年係爭好遠，身高啦、力量啦，突然間有時叮一聲開竅啦，話唔埋。杜希賢發球，攞得好貼啊！咁啊變咗咧就連續2彎開失喎佢哋。咁啊雖然咧就比數就係領先緊6分啊，咁但係好難講㗎小學嘅比賽。因為
一個強嘅發球可以追翻晒好多。冇錯。你接得靚嘅呢個，哎呀！哎呀，嗱，如果我哋咧大人嚟講，大人呢個波接得好靚即個啦。鐘聲即刻做到好多嘢。係啦，但係呢個波就略為咧小學生嚟講就埋網咗啲啊。係啊，琴日就講緊咧，每一隊裏面咧都唔係好多同學仔做到上手發球，男仔多少少，女仔唔多嘅。好啦，葉子彤發球，哇！我都大緊張呢個波，因為好貼，我以為過到網添呢個波。陣間都可以留意係個女仔嘅決賽咧，就沙田對九南咧都有上手嘅 set 波，唔係上手 set 波咧就可以係靚好多啦。咁但係有時啲力量嘅嘢，可能小朋友未發育嗰刻就真係做唔到。哎呀，點解會踎咗喺度咧？呢個位咩事咧？係啦，陳心怡呢個波就覺得好邊啊，都係。係啊，但係點解元朗呢邊好似冇乜準備去救嘅咧？哇！出界啦！哇！咁啊，即係喺差唔多局尾嘅時候咧，開出3個波。點解唔可以鬆懈㗎？局尾都係啦，調翻轉頭咧，嗱，元朗呢邊睇下可唔可以把握到啦？我真係好中意佢哋個夾，由琴日講到今日，又星星夾，個夾。好少少誤會都仲救到第二個時間，埋嚟發力，哎哎呀！呀！唔啱打㗎啦，但係呢個就係個分別啦，即係鍾依諾即係九北嘅隊長係處理得到，咁呢邊同學仔係爭少少，係好唔啱打。你企拍又好，向天打又好，你都點都要過到去呢個位。再一個發球失誤。嗱咁其實如果喺我哋嘅角度睇咧，就可能真係九北有啲鬆懈咗，因為咧之前咧就見佢哋幾個發球咧好專心去開嘅。個心妍，係啦，反而佢哋開得幾好。好啦，隊長喺度冇問題啦，應該。好，救翻起。好，都係處理過嚟嘅啫。呢個升得幾好嘅。哇！呢個發力打啦。其實尋日元朗都係嘅，佢哋琴日喺4強嘅時候咧，就係對住另一支勁女沙田咧，都係感覺上係冇得打，因為沙田都係高一陣嘅。但係咧，亦都好有驚喜地喺落後差唔多10分嘅時候咧，臨尾都追到20幾比20幾，所以元朗呢隊波有時都幾飄忽啊。係啊，所以而家都仲係未有定案㗎，可能可以追翻上嚟㗎。咁啊，家長就當然好落力繼續打氣啦。呢個開得好穩陣啊，好高啦今次。好，上網都 OK， 都係俾翻隊長㗎啦，留翻車先。咁咧就靠隊長咧攞埋呢啲分，咁咧就九北咧就順利咧就以2比0咧勝出呢個賽事啊。係啊，咁啊九北咧應該係連續2屆咧都係攞到季軍啦，恭喜啦，恭喜晒啦！咁亦都元朗咧好唔簡單啊，攞今次咧雖然上年係第2，今年叫第4，但係都冇得咁計。小朋友一年一年係唔同人嚟嘅，咁啊見到其實佢哋都發揮得好好啦。咁啊小朋友即係輸咗波就喊就在所難免，但係都要即刻收拾心情咧，就做翻排球場上嘅禮儀啦。冇錯啊！咁啊，見到佢哋咧，即係大家都係好互相咧，就係尊重大家啦。咁啊，當然咧，其實佢哋都可能係好好朋友嚟㗎啦，已經。咁啊，一定係打過好多次嘅呢一年裏面。咁啊，其實咧有時比賽嘅就係咁樣㗎啦，即係除咗你打得好唔好之外咧，仲係有格食格㗎嘛。咁啊，我見到今日咧就九北呢邊咧就因為佢始終咧係喺嗰個4號位嗰度咧，嗰個進攻咧比較穩陣一啲。咁好多時候咧，就算個一傳可能唔係好到位咧，咁佢哋都係仍然可以咧，就係處理翻過嚟。咁啊，相反咧，元朗呢邊咧就因為個重心喺個中間嗰度，咁有時咧真係一傳唔到位咧，就變咗中間冇機會發揮啊。係。咁啊，亦都係嗰句啦，即係九北嘅同學仔咧，無論係九孫又好啦，德望啦 Marino 呢個係好熟波，打好多。即係以我所知道，佢哋真係我諗一個禮拜4日係走唔甩㗎啦。即係除咗而家嘅小朋友，除咗你話校隊，唔係我哋嘅興趣層次，一個禮拜練2日，絕對唔係呢一啲嘅層面啊。係4日以外，可能佢哋仲有啲球會啦。哇！小學生跟球會呢件事，而家好似有個趨勢喎。Jason Sir 你都有我知道，係啊，即係你嘅球會裏面啲梯隊咧，越開越細喎，係咪咧？最細開到幾多歲啊？我哋而家其實U5有冇啊？
U8 啫，我哋而家開到 U8 U8，係咁啊，其實 U8咧，我哋就集中都係俾佢哋玩啊、開心啊咁樣嘅啫。係咁啊，因為始終咧就細個咧，我哋都希望可以培養佢哋打排球啦，好開心，好中意打啦。咁啊，慢慢一步一步去有興趣咧，就自然會慢慢越嚟越好。呢個先最重要。其實有時好多嘢冇得逼啦，即係佢哋建立咗個興趣，同埋我哋大家都有小朋友啦，就講到就係話其實小朋友喺呢個階段嘅發展咧，就係最好就 all round 啦，唔好話太快係 focus 喺一個項目，即係我哋係咁諗啦。係啊，冇錯，因為實際上咧喺即係好多案例都係咧，有好多好出色嘅運動員咧，佢咧以前細個嘅時候咧都唔係打嗰個運動嘅，或者玩嗰個 sports 嘅。係啊，即係佢大個咗，有各樣嘅 skill 合埋，可以用得翻嘅肌肉啊、力量啊，係啦，咁啊再專注一樣，咁可能係最好嘅安排。咁啊，見到而家現場咧就係啲同學仔攞咗季軍之後咧，即刻啲攞啲 banner 啦，各樣嘢咧就去家長區前邊咧，就係影翻張大合照。哇！呢個場咧，因為係相當嚴謹啊，觀眾係唔可以落去同佢哋一齊分享呢一個喜悅。以往唔係嘅，小學一贏咗，大家媽媽啊、爸爸走嚟攬啊、影相啊、selfie 啊。但係呢一個場咧，即係之前中學精英賽都經歷過，啲家長話點解冇得落去影？中學啲家長都咁講。咁啊，小學更加想落去影相，但真係冇辦法，呢個場就唔得啦。咁啊，所以叫啲同學仔埋去個觀眾席同爹哋媽咪嚟一張嘅大合照啦。咁啊，亦都好彩就係咧，醫館呢邊咧就係有兩邊嘅觀眾席咧就係比較矮啲嘅，咁啊，佢哋咧都仍然係可以一齊影張相啦。哇！咁見到呢張 banner 好靚喎，好靚㗎！小學嘅 banner 每一區啦、每一隊啦，整得好啦，我就話唔準掛出嚟，實在有啲可惜啊。係啊，咁但係唔緊要啦。嗱，而家咧呢一刻咧，大家都係可以掛出嚟，咁啊見到咧就係有兩個自己喺度啦，而家好多個自己喺度啊！你見到佢啲應援物資咧，有乜要乜有乜啊！啲小學就係真係好勁啊！咁啊，亦都見到係呢啲當然未必係老師教練整啦，肯定邊度得閒整呢啲嘢，一定係家長去投放呢個時間啦、資源啦，支持自己小朋友啦，或者支持學校啦。咁所以小學嘅學界運動咧，係冇家長支持好難做。冇錯啊，咁啊亦都咧感覺到咧，其實家長咧喺個過程裏邊都幾開心啊，因為我見到佢笑容咧，就唔係純粹支持自己嘅小朋友嘅。係啊，咁啊，佢哋亦都係見證自己小朋友有冇進步，都睇埋同學仔係點樣。有時可能一齊出去比賽練習，係幫你隔離個小朋友買埋飯啦，呢啲嘅支援都好重要。係啊，所以咧其實就係小朋友咧有個團隊啊，其實家長自己都有個團隊啊。係啊，好多畢咗業之後好朋友㗎啲家長。咁啊，大 Sir 啦，鏡頭前面呢個居功至偉啦，亦都係投放咗好多時間喺個學校身上，佢自己都有小朋友，呢個都好難得啊嚇！好啦，咁啊呢個時候咧就見到咧吉祥物都走出嚟啦喎，我哋學體會嘅叫做海船啊 ，Hello， 即刻海船就祝賀啲同學海船啦！咁啊，除咗有學體會嘅吉祥物之外咧，現場亦都有我哋嘅贊助商嘅吉祥物好受歡迎啊！咁啊，琴日。